愛互動，聯席共融。無論係黑人定係白人，其實都係一家人。其實唔需要分開係乜嘢嘅人種或者乜嘢嘅性傾向，其實咧都係我哋都係一家人，都係自己人。可以攞個心出嚟咧，去互相去分享、互相去認識，從而即係達到一個共融嘅效果。咁我諗呢一樣嘢係相當之緊要㗎。就係平時會對住一個好 man 嘅阿 William 啦，咁跟住突然間落嗰陣時係大家都一齊忍笑，因為佢突然之間好陰人，即係又冇平時咁 man 咯。有一個攣嘅朋友，但係佢就係好似我嘅姊妹咁嘅，咁所以我好多戲咧都係要同佢對，咁佢亦都即係佢就係 William 啦。咁有時我要想像佢好嗲聲同我講嘅。嗱，而家你哋兩個就一 pair。嗱，大家知道喺 lesbian 嘅 couple 裏面咧，比較男性化咧就叫 TB 啦，比較女性化咧就叫 TBG。今次你係做 G， 佢係做 B。係啊，以為咧請我會係擔當一個做男仔嗰面嘅角色嘅，點知結果唔係啊？結果唔係啦，仲要係成日嘢㗎我角色。用情不專，用情不專啦，再加埋合完我咯喎，跟住又唔理我，即係其實你簡單嚟講，你話我趙曉聰咯，都係咁講啦。哦，咁我就係啦，我又走先啦，係女朋友嘅，咁我同阿 William 都識咗好耐，咁後尾發覺原來已經係中意咗佢，係中意咗佢之後又有個頂男就話喂，你唔開始又照我哋一開始可能 friend 嗰個中意，咁啊佢就叫我趙曉聰咯，其實我唔係嘅，咁你確實真係有照到我喎。